OK，今日教大家要點樣用嗰個 jump pad 呢個跳躍板，先放喺呢度啦。跟住正常嚟講係去到呢度嘅，一個 punch 落去，跌落去，跟住就拉開，跟住再傳去就得啦。OK，練多幾次就得。如果仲係唔得嘅話咧，就可以擺過嚟呢度，擺過嚟呢度。OK， 之後有咩想學要點用嘅話都可以落嚟。建議用自瞄，如果係手機玩家，因為自瞄真係超 OP， 你咁樣一飛上天，跟住一瞄跟住就我用嘅係自瞄嘅。哇 ！OK， 打下呢個，俾大家睇下。要點樣去學識用呢個 jump pad， 因為呢個 jump pad 喺實驗裏面真係好用。開始點啦，打爆人哋唔識用啊，喺度掛機。仲有一個方法，你唔一定要擺嗰啲係技術人先，你可以擺。不過呢個就唔會咁好用咯。我呢張到啦，仲有一個方法超簡單。首先呢度有份牆啊 ，place 一個喺呢度，跟住後面再 place 多個，跟住彈出。咁樣有一個可以咁樣，跟住咁樣，oof， 好，應該人哋10至1個 ，OK。好似想睇下我用一啲嘢嘅話，建議唔好呢個，我真係買唔起。可以教你用呢個啦，呢個咧，呢啲咧，你可以用得更好嘅，我都會去盡量去搜尋一啲資料去跟住教你哋OK，呢集就係去到呢度啦。OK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拜拜。